點解你近排少咗揾我嘅？係咪信息太多揾我唔到啊？咁不如睇節目之前先將月之一二置頂啊！眾所周知，絕大部分嘅公司為咗鼓勵自己嘅員工積極返工，雖然唔會加人工，但係會有一樣叫做全勤獎嘅嘢。只要你攞到全勤，咁你亦都可以攞到獎金。但係我知道，對於絕大部分嘅員工嚟講，有冇全勤獎都冇所謂，因為佢哋根本就攞唔到。全勤實在係太難啦。年輕人每日都要面對3個難題：一、點樣先可以結婚呢？二、點樣先可以買樓呢？三、點樣先可以早啲起身呢？呢3個問題環環相扣，缺一不可。我唔早啲起身，點攞全勤獎啊？我唔攞全勤獎，我邊夠錢買樓啊？我冇錢買樓，邊有人同我結婚啊？但係咁多位朋友仔，你哋應該都知道，全勤獎係真係好難攞噶。佢係難到我返咗工咁多年，一次都冇攞過。我直情懷疑係咪公司落咗降頭，遲到降或者請假降。若果唔係，你點解釋一個月裏面我總有幾日唔係遲到就係請假嘅？同埋你細心諗一下，你就會發現全勤獎制度其實係一種好殘酷嘅制度，以及係有少少唔合理嘅。假設今個月第一日返工你就遲到，咁今個月嘅全勤獎你冇㗎啦。就算跟住落嚟嗰20幾日你都冇遲到 ，sorry， 都係冇。咁今個月剩低落嚟嘅日子都唔慌我哋有動力早起啦，係嘛？你咁早起身返工為咩啫？都冇全勤獎啊，瞓多陣好過啦。成個人即刻墮落晒。但係呢種情況都算好㗎啦，起碼佢仲有得瞓。最怕嘅就係今個月一直都冇遲到，然後去到最拉尾嗰日遲到咗1分鐘，咁今個月嘅全勤獎你又冇㗎啦，你即刻就原地懷疑人生，辛辛苦苦晚睡早起，日日堅持準時打卡，依家所有嘅努力全部都白費晒啦。早知呢個月就唔好咁早起身返工啦，都冇全勤獎，瞓多陣仲好啦。然後你就會發覺唔攞呢個全勤獎，唔好咁早起身返工，反而係最唔蝕底嘅做法。咁我點解要準時返工？若果遲到唔夠錢嘅話，我每日遲嗰幾分鐘，生活反而更輕鬆。然後有一件事我又係一直都諗唔明，嗱，遲到冇全勤我可以理解，但係點解請假都冇全勤？唔知道你哋嘅公司係咪咁樣噶啦？但係我知道有啲公司係請假都冇全勤，好神奇噶！即係我除咗請假嗰一日全部冇遲到，我都依然冇全勤獎。咁呢個全勤獎佢究竟係攞嚟鼓勵啲乜嘢嘅咧？唔係用嚟鼓勵啲員工準時翻工嘅咩？喂，咁我有準時翻工啦，但係因為我請咗假，所以搞到我冇全勤獎。不過我都冇辦法噶噃，因為請假呢家嘢我哋控制唔到噶嘛。喂，我咁叻，我控制到我唔使請假啦。咁我多年嘅好兄弟要結婚啦，請我去做伴郎，難道我同佢講，兄弟，你結婚我開心，不過呢，我揾人算過，即係你擺酒嘅日子呢，就揀得唔係好好。若然我去咗嘅話呢，我就會冇全勤獎噶啦。嗱，不如你揀個週末再擺過啦，好唔好？嗱，唔得冇所謂，下次我實到。咁啊，同埋即係唔一定係有事噶嘛，都有可能係有病噶嘛。難道我 feel 到自己發燒，然後我同自己講？我知你想發燒，但係你能否放假先發呢？準備國慶啦，7日假咁多，你發飽佢，我絕對唔會阻你。工作日你就生性，你唔好發啦。你發咗搞到我要請假，我冇全勤獎噶啦。咁啊，咁冇可能噶嘛。然後有啲公司又好得意嘅，如果你請假，你唔單止冇全勤獎，仲要俾人扣人工，因為公司係會覺得，既然你請假嗰幾日都冇翻到工，咁做咩要出糧俾你啊？依家嘅全勤獎制度咁嚴格，咁大家一定都好好奇啦。喂，借問聲全勤獎幾多錢啊？嗱，根據我嘅觀察，絕大部分公司都係200蚊，而絕大部分朋友仔嘅日薪都係200蚊。你請一日假，首先你會冇咗200蚊嘅全勤獎，然後你會再冇咗200蚊嘅日薪，當場原地白做2日。哇，係咪好驚喜？當然啦，本人並唔係管理學專業嘅，全勤獎制度好可能有佢自己嘅道理，但係我自己仲未發現得到，所以就麻煩咁多位知道嘅朋友仔幫手補充下啦。但係我自己真係好希望，好多公司講咗好多年嘅彈性工作時間制真係有實現嘅一日。首先，全勤獎係咪就可以變通下呢？即係你唔好計我幾點到，我自己唔好遲太多就得噶啦。跟住我遲到幾多分鐘，我就遲落班翻幾多分鐘。總而言之，我一日一定會上夠8個鐘頭班嘅，咁都算係全勤啦。咁係咪可以計翻個全勤獎俾我？你俾我咁多錢，買我咁多個鐘，好合理啊！最緊要好人性化啊嘛，係咪？睇完節目啦，等我檢查下你有冇將月之一二置頂先。
咦，點解你仲未將粵知一二置頂嘅？你咪唔識置頂啊？不如我嚟教你啊！iOS 用戶點擊粵知一二公眾號主頁右上角，選擇設為星標就 OK 啦。以後想睇節目嘅時候，進入訂閱號消息，點擊右上角就可以見到粵知一二排喺第一位噶啦。而安卓用戶只需打開粵知一二公眾號主頁，點擊右上角，再選擇置頂公眾號就 OK 啦。以後想睇節目嘅時候，進入訂閱號消息就會睇到粵知一二排喺第一位噶啦。以後記得每晚6點準時收睇粵知一二喎。